話我自己啊有啲情感嘅問題咯。你咩情感啊？想你俾啲意見俾我啊，小燕姐姐。係咩事咧？你講下。即係話我而家咧，今年啊，我28歲噶啦，我啲情況啊有啲複雜噶，唔怕話你知啦。因為我同我阿媽仲有我妹啊，而家為咗一個男人啊，鬧得好大嘅矛盾啊！而家我都唔知點算咯。係咩矛盾啊？即係話我係你男朋友啊，定係你爸爸，定係你繼父啊，定係咩人？可能都有啦，我話你知啦，小燕姐姐。一開始啊，呢個男人啊，本來就係我媽嘅一個朋友。佢自己咧開咗2間家具廠嚟噶，子女咧都移民咗去國外噶啦。佢自己喺呢邊做生意啊嘛。後尾嗰個男人咧就同我阿媽喺埋一齊啦。佢係有老婆噶，但佢對我阿媽好好噶。佢買咗1層樓俾我阿媽。平時我哋對我2姊妹啊都好好噶。咁即係佢係你繼父，係咪？但係我讀開始佢係我繼父。咁我又問你，講起身咧都你講。就話我讀高中嗰陣時啊，我阿媽就發現嗰個男人變咗心啊嘛，背住我阿媽喺出邊有情況啊，我阿媽咪經常同佢嗌交咯。但係佢對我哋2姊妹啊都幾好噶。我讀完高中嗰陣時咧，佢突然之間就話同我阿媽過唔落去啦，因為我阿媽成日都冇理取鬧啦。佢就話佢後尾咧我就覺得哎呀，點解後尾佢同我講啊？佢話佢中意我。佢會對我好啊，而且對我雙倍好啊！而家即係點啊？即係話佢要我做佢女朋友咯。咁都得啊？當時我都好抗拒噶，小燕姐姐，但佢對我真係好好啊，因為我爸我細個嗰陣時咧，佢都唔負責任嘅，即係我覺得佢對我好嗰陣時候，我覺得真係冇一個男人可以對我咁好噶啦。咁你嘅意思即係？我阿爸自細佢都唔理我哋噶。你嘅意思即係點？咁後尾我咪就佢話佢中意我啊嘛，一開始我都係拒絕佢噶，後尾佢成日都對我咁好啊，我要咩嘢佢都買俾我啊。阿梁仔，你快啲幫我覆佢售後啊！佢對我真係好特別好大方噶，我睇上乜嘢佢都會滿足我咯，佢又唔逼我。當時我仲後生啊嘛，咁我咪慢慢就冇咁抵觸佢咯。你冇咁抵觸佢，問題係佢係你媽咪嘅男朋友嚟噶喎。係啊，咁我自己我都知，但我19歲生日嗰日啊，佢就話帶我出去慶祝啊嘛。佢轉咗尾俾我啦，仲買咗禮物俾我。當時我哋一齊食咗飯啊嘛，嗰晚啊，我咪就將自己交咗俾佢咯。點解你會諗到將自己交咗俾佢嘅？福人嚟啊，梁仔。因為佢對我追得真係對我追得真係好實啊嘛，我覺得佢真係對我好好噶。其實你中意佢啲乜嘢嘅啫？中意佢俾好多嘢你，咁佢係有目的嘅喎，你都知道啦。呢個世界上邊有無緣無故嘅愛嘅呢？一個女仔如果佢真係對我好啊，我要咩嘢佢都買俾我啦。咁我咪就同佢去開咗房咯。哇，其實你都幾天真嘅喎。咁呢個男人佢係有目的嘅，佢真係有目的。我知佢有目的。你講。佢咪就為咗同我喺埋一齊咯。其實佢係我第一個男人嚟噶。佢得到我之後啊，都好珍惜我咯。因為佢係我媽嘅男朋友啊嘛，我又驚我阿媽鬧我咯，所以我咪就可以偷偷地同佢喺埋一齊。後尾啊，我讀大2嗰年啊，我就有一日我媽去打麻雀啊嘛，佢趁我阿媽唔喺屋企嘅時候啊，佢就拉我入房間啊，做嗰啲嘢咯。咁你都願意？我阿媽唔知點解，佢平時都唔會返嚟嘅，但係佢嗰日提前返咗嚟啊，睇到我同佢係搞埋一齊咧，佢咪就好嬲。佢當時佢打咗我啊，我同佢吵起身啊。咁你覺得你啱唔啱啊？佢咁樣打你？我當時我都唔敢大聲話佢啦，因為我知道佢係佢男朋友啊嘛。咁即係你唔啱咯，係咪啊？你係勾咗你媽個男朋友咯，咁樣係亂咗落嚟。發生咗啦，小燕姐姐。咁發生咗，我哋係咪應該要睇下點處理呢？既然呢件事發生咗，當時我阿媽打我啊，我自己都後尾我覺得都冇辦法同佢喺埋一齊啦，住喺埋一齊啦。後尾我男朋友啊，佢就喺出邊買咗套屋俾我，叫我搬出去住啊。即係呢個男人買咗套屋俾你媽咪，然之後呢，佢同你喺埋一齊之後，發現咗你就買咗套屋俾你喺出邊住。係啊，因為我同我媽咪當時吵得好緊要啊嘛，都打起身噶啦。咁我哋2個肯定冇可能一齊住噶啦，佢咪仲叫我搬出去住咯。咁搬咗出去住之後呢？後尾我咪就同佢同居咯，我咪同佢同居咗咯。嗰陣時我仲讀高中讀大嗰啲讀書噶嘛，後尾啊，因為我搭咗小 BB 啊，我就冇去讀書啦，我就喺屋企啊為佢生咗個女啊。今年8歲噶啦，你喺屋企為咗佢咁多年啦，對我仲可以噶，小燕姐姐。係啊，
你真係我個女好得意噶。咁問題佢啊咁多年對我仲可以啊。即係佢咁多年同你咧，佢就冇同過你媽咪啦，就係同你一齊。係啊，所以呢幾年啊，我同我媽咪嘅關係咧就好咗啲噶啦。咁你哋有冇相見？但係啊，小圓姐姐呢排我發現咗一件可以顛覆我三觀嘅事情啊，我真係好難接受啊。阿姐姐啊，我問你啊，喂，阿姐姐你啲信號係咪唔好啊？你好，我而家問你啊，你嘅意思即係話你係幾好噶，我聽到噶。我而家問你啊，咁你哋行咗出去住，咁你話你同你媽緩和咗啲關係，咁你哋有冇見面先嘅？其實，喂，有見面啊，佢啊，平時啊對我個女啊都幾好噶。咁你有見面嘅，咁你有見面噶？你個男朋友有冇見過你嗰個有冇見過你嗰個佢個外母啊？即係佢媽咪，你媽咪啊？佢見過啊，我都唔知，可能係因為我幫佢生咗個女啦嘛，所以話佢哋就平時我哋翻去嗰陣時啊，佢就唔同我喺埋一齊翻去噶，就我帶我個女翻去噶。即係都有見過嘅。見過。咁你繼續講。時不時見下啦，咁樣啦。但係啊，呢段時間啊，我真係發現咗一件事啊，我真係好難接受啊，小圓姐姐。你等等我先吓。喂，點解唔得嘅？冇網絡嘅？你等等我先啊，我呢度冇網絡吓。你可唔可以走快啲啊？阿靚仔，多謝用戶44嘅你吓。你可唔可以走快啲啊？正嘢嘅時候，都唔得嘅，得啦。咁你繼續講，你講。係咁啊，小圓姐姐，你唔知啊，依家我發現咗一件事係咁樣噶，我自己頂唔，真係好難接受嘅，就係我為咗報復我啊，錯下我阿妹同我男朋友喺埋一齊啊。咁你點知佢報復你嘅咧？其實因為我睇到我男朋友啊，好少翻屋企啊嘛，你知噶啦，女人嘅第六真係好準噶，我仲咪懷疑佢喺出邊有咗情況，我就話佢沖涼嗰陣時咧，我就睇佢手機啊嘛，邊個知道啊？佢同我阿媽仲要聯繫噶，偶爾有聯繫嘅。當時我睇到我真係我問你啊，咁你又話偶爾有聯繫嘅，咁點解又話有聯繫啊？佢哋傾偈，佢哋平時傾下偈都冇乜所謂啦。我查佢手機就話，如果就話朋友咁樣傾偈，我都冇乜所謂啦。但係你唔知啊，佢同我阿媽同我妹啊，佢哋三個人啊，有一個群噶，就係撇開我咋。係真係有啲問題喎，講真嘅。係我連個人數你繼續講。你唔知啊，我阿媽真係，哎呀，我唔知點講佢啊。我阿媽安排我阿妹啊同佢同房啊，你話佢係咪賤格？點可以咁樣噶？佢係我男朋友嚟噶嘛，而且我妹啊係佢嘅細女嚟噶，我妹仲細噶嘛，點可以咁樣噶？咁真係好一個一石三鳥啊！係啊，我真係噶，當時我就同我阿媽嘈起嚟啦。我點講你呢，姐姐？咁你覺得咧呢個男人有冇問題啊？佢梗係有問題啦，佢背住我啊，又同我阿妹喺埋一齊啊！咁你知道佢係一個咁樣嘅人，咁你而家想點樣處理啊？我就話要叫佢同我阿妹分開咯，因為我同佢啊都咁多年啦，係咪？梗係要同佢分開啦。咁如果佢同你阿妹分開，佢又搵個第二個，你點算啊？咁我點算啊，小圓姐姐？咁我咪而家就好煩咯。我而家問你，你覺得佢人格有冇問題啊？我19歲就跟咗佢啦。我而家問你啊，呢個男人啊個人格有冇問題？我想問你。佢真係衰人嚟噶啦！而家如果當時我唔知佢同我阿妹喺埋一齊啊，我哋一齊都很幸福噶嘛。咁你覺得佢衰嘅，點解你仲要繼續喺埋一齊呢？當時係我阿妹，係我妹妹啊勾搭佢啊。咁問題係我問你啊，姐姐，我問你啊，咁你覺得呢個人嘅人品有冇問題嘅啫？其實梗係有啦。咁你覺得佢有問題嘅，你仲喺度糾結啲乜嘢？咁我而家點算啫，小圓姐姐？咁我咪講咗俾你知啦，你而家糾纏，我一家人都為咗佢啊！你為咗乜嘢？你講。我為咗乜嘢？我嘅青春啊，全部都俾晒佢啦，而且我仲有個女噶嘛，你先至廿幾歲啫喎。咁你先至廿幾歲，我廿幾歲我都要同佢喺埋一齊噶，佢係我女嘅爸爸嚟噶嘛。咁佢係你個女嘅爸爸，但你有冇諗過呢？佢只係你個女嘅爸爸呢？但佢食晒你哋三仔乸，三母女，佢食鳩柒，你唔覺得有問題嘅咩？你以後你知唔知你個女嘅三觀係點樣嘅？如果咁樣嘅，吓？我覺得佢由始至終都係我噶，我係點樣係你噶？係你嘅，你哋結咗婚未啊？係你嘅，你結咗婚未啊？我問你。冇結婚，但我哋都係同夫妻一樣生活噶啦。咁冇結婚，即係你哋係只係男女朋友咯，係咪？佢有冇家庭嘅？你話佢啲仔女去晒國外嘅，佢有冇家庭？佢有噶。佢有家庭，你仲同佢喺埋一齊？佢太太唔介意嘅咩？佢太太梗係唔知噶啦，小圓姐姐。咁我自己離唔開佢啊嘛，依家。咁佢太太唔知嘅，咁萬一佢太太知道，咁你點死啊？
太太喺國外㗎，都唔返。咁如果佢知道呢，咁你而家有小朋友喎，佢有2間廠喺度嘅喎，你係咪心理有啲扭曲啊，姐姐？佢其實講真嘅，佢食咗你老母，食埋你個妹，你仲有機會即係有心思同佢喺埋一齊嘅？我而家就係覺得我阿媽真係好變態咯，真係嘅。我同佢都咁多年啦，你話佢同我男朋友都係以前嘅事過咗去㗎嘛？咁點解要介紹我妹俾佢啫？我問你一個問題，咁佢同緊你媽咪，咁點解你嘅三觀，你年輕嘅時候你唔懂事啫？問題你而家出現呢啲狀況，佢勾埋你個妹，佢可以食得埋你個妹，你仲覺得冇問題嘅？你20幾歲噶啦，你生咗女兒噶啦，你以後自己女兒都要面對世人噶。我而家我就想話佢，等佢離開我妹啊嘛，我妹仲細啊嘛。但係而家你唔知啊，我妹有咗 BB 啊，有咗佢嘅 BB 啊。有冇人連上嚟啊？我就嚟斷氣啊！我就話，我想問下你，小圓姐姐，我就話我想你幫下勸下我妹啊嘛。勸乜鬼啊？你倒數第一咪叫佢唔好破壞我嘅家庭啊！倒數第一咪邊個嚟啊？係你好，小姐姐，係好啊，好精彩啊呢個卦。唔精彩，一啲都唔精彩，呢啲真係9唔搭8嘅呢個姐姐都。一個男人享受齊人之福。倒數第一咪你好，我話震碎三觀啊！我都覺得係咯，姐姐，人哋都話覺得震碎三觀咯，你仲話人哋破壞緊你嘅家庭，係你哋三仔乸破壞緊人哋嘅家庭啊，姐姐。編劇都未寫出咁好嘅劇本。我話俾你聽，電視劇都唔夠膽咁樣寫啊！邊個嚟㗎？我覺得我阿媽係變態嚟㗎。我唔止一針見住把聲嘅倒數第一咪。我媽真係賤格啊！你話係咪我？聽到啦，我以為認錯把聲先。個發瘟嘅呢個死女包。震碎三觀啊！你哋，你阿媽今年幾多歲啊？我問下你。 50零歲啦。你阿妹今年幾多歲啊？20幾歲啊？咁你成日都話你阿妹細，你妹都20幾歲啦，點樣細呢？佢好多青春噶嘛，我就話你，佢唔好同我搶歲你都好多青春啫。你阿媽當時如果叫你打，你打唔打就係咁簡單，道理係一模一樣嘅。我就話我妹仲細啊，我19歲跟咗佢，佢大把世界噶啦，係咪？佢點解要勾我男朋友啊？咁你阿妹又話你大把世界噶啦，差幾年啫嘛。但係我都為咗佢生咗個 BB 啦，我個女啊真係好得意噶。咁你阿妹都可以為佢生嘅啫，咁你阿妹都可以為佢生嘅，唔係一模一樣嘅咩？你指責人哋做咩？點解你唔指責你自己嘅？但係喂，其實好搞笑嘅啫，一齊大學冇讀完啫。你雖然大學冇讀完啫，咁但係你都係讀過書人嚟噶，係咪先？咁你點解到唔到翻轉頭諗啊？咧，我就話佢明知道佢係我男朋友啦，點解我妹仲要勾佢啫？你明知道佢係你阿媽嘅男朋友，佢係我阿媽嘅男朋友嗰陣時，我識讀高中噶嘛，當時佢對我好啊，我咩都唔知噶，當時後尾佢咪就而家你阿妹都乜都唔知嘅，智力就喺呢度啦。我覺得佢真係賤格噶咁樣。你唔賤咩？你覺得你唔賤咩？你不如嗱，我話俾你聽啦，其實咧佢就眼紅我啦，睇我唔得啊，你聽啦，好啊。我話俾你聽，你有一個好致命嘅弱點啊！你知唔知？你有一位好致命嘅咩咧？我同你講，你從嚟都唔識得自責嘅，連上嚟嗰啲人咧，好多都係從嚟都唔識得自責嘅。佢好雙標啊！咩雙標啊？我就係覺得我阿媽同勾我男朋友就係我妹勾我男朋友就係我媽放過我啊！咁你講勾你媽嘅男朋友啦？嗱，點條明路俾你行啦！係我勾佢啊！嗱，唔好嘈，指點迷津俾你啦。其實你嘅人生28歲，其實你大把路嘅。你喺嗰個死老坑身上面，你作走幾多錢算你咧？應該有60零歲噶啦，個老坑有冇啊？冇啊，佢先50幾歲咋，58歲啊，今年吓，我媽比佢細幾歲噶。哦，咁就冇60都將近60啦，你媽50幾啦，係咪？係啊。咁啊，嗱，指點迷津俾你聽啦。嗱，你人生咧，你依家28歲，其實你仲有好多青春嘅。話俾你聽，你喺個死老坑身上面，你作到幾多就幾多吓。咁啊，你用嗰筆錢，你或者做生意好，乜嘢好？係啊，咁啊，另外再咩啦？呢個第一條路，第二條路咧，忍，你就成世跟住佢就係咁樣啦。反正你都係你哋屋企啊，一個小3，一個小4，一個小5咁，你話有咩講啊？但我唔甘心啊！你哋咩啦？我中意佢啊！你哋仲唔明咩？係我阿妹你中意佢啊嘛？我男朋友啊！嗱，你聽我講，你中意佢啊嘛？咁冇得忍噶啦！你聽我講，你中意佢，但係你嗰個男朋友佢中意你阿媽，亦都中意你，亦都中意你阿妹，佢3個都中意。你忍唔忍到啦？就係咁簡單，或者出邊仲有5、6、7嘅，我梗係忍唔到啦。仲有就係佢阿媽同佢妹都中意佢男朋友。咁你忍唔到又點算咧？你叫佢冇咁樣喎，哇！咁如果你叫佢冇咁樣，你倒不如你叫銀行俾啲錢我仲好啦，直接啲啦。我覺得就係我妹啊，真係賤格噶，佢就貪佢有錢啦。你唔係咩？但我係中意佢，我真係愛佢噶。如果唔係，我點解會同佢生 BB 出嚟？我唔係貪佢嘅錢啊！
佢唔貪你錢，你都講啦，佢咩都賣俾你，你我連咗上嚟㗎對你好，唔係㗎嘛，你都唔會同我一齊啦。唔好意思啊媽，冇留意添。你同我同我你嗰個男朋友咁多年啦，係咪？嗰陣時都有個女啊，我哋而家我哋生活得好幸福㗎。唔係你嗰陣時你幾歲先？咁依家你個妹又同我有個又同我有個 B 咯，咁人哋好幾歲跟咗佢㗎啦，其實。家先嚟懷孕啊嘛，我就希望佢落咗佢咯。唔係十幾啊，咁當年你點解唔落嘅？你十幾跟佢㗎19？19。哇，其實咧，即係對於我嚟講呢啲係啱成年嘅咯喎，即係我覺得佢帶有少少嗰啲戀乜乜童嗰啲感覺嘅戀咯父啊，戀父啊！呢個男人咧專食後19歲唔生嘅。算，19歲唔算嘅，19歲好成熟㗎，話俾你聽啦。佢當時其實嗰個渣男咧，佢當時係用物質嚟引誘嗰啲小朋友。首先佢媽咪嘅三觀又唔正。依家啲小朋友11歲都米6㗎啦。唔係啊，但係按照佢而家嘅年紀嚟講，佢19歲嗰陣時，應該個樣唔會特別成熟㗎。佢又唔係而家嗰啲零幾嗰啲。點會咧？點會唔成熟？而家好好㗎啦，而家啲發育。咁嗱，佢一個 B B 係8，佢而家個細路仔8歲，咁都9年前啫。9年前嘅細路仔好成熟㗎啦。9年前同依家分別唔大㗎咋，只不過跨咗一個口罩時間㗎啫。唔係幾歲先？你幾歲啊？你幾歲啊？28歲啫，人哋問人哋呢啲。冇啊，28歲按照我嘅理解，因為我得25嘅啫。你咁後生㗎，你把聲，你都好成熟㗎喎。你講呢啲嘢，我把聲沙啫。19歲嗰陣時都好成熟㗎。飲咗呢啲酒，我已經好好多啦。我之前上嚟玩19歲個樣係點樣嘅？呢樣嘢唔需要去睇。我話俾你聽，你依家你去學校嗰度睇下19歲生咩樣，就係生咩樣。好成熟㗎啦，19歲已經好似我咁㗎啦，大佬。我睇嚟都20歲啫嘛。小圓11歲高過你㗎啦，米6㗎啦依家。唔係，因為按照我身邊嘅人嚟講啦，即係如果佢嗰陣時嘅19歲咧，應該都仲係好清純嘅，即係嗰陣時。清乜鬼啊！我係清純啦。冇嘢純啦，純就唔會呃得你啦。唔係嗰陣時咧，就俾網絡查讀得唔係好犀利嘅，冇而家咁發達嘅。荼毒啊，係荼毒啊！荼毒，唔好意思，即係就冇咁乜嘢，即係冇而家啲咁成熟咯。不過我就係諗唔到咁炸裂咯，呢個瓜真係。都好炸裂嘅，其實真係好炸裂嘅。你咁樣去搞一石三鳥啊！阿姐姐啊，你中意佢咩啫？佢識發光，識轉彎。發咩光啫？準備借雞瓜佬襯啊！唔係我話嗰條嘢咪識發光，唔中意啊！你哋個個都有錢啊，乜嘢都問我，或者上乜嘢都中佢啊！我19歲嗰陣時，佢追我追得好實㗎，咩都買俾我啊！當時因為我都冇拍過拖啊嘛，有人對我好啊，咁咪我就全心心對佢好咯。其實我講真嗰句啦，嗱，我同你講，我覺得你肯定離唔開佢㗎啦，因為你嘅即係你個人嘅性質咧係屬於依附型嘅，要需要人哋俾錢你先活到下去嘅，你係冇自力更生嘅能力嘅，咁你又要學會忍啦，你就聽我呢個勸啦。你冇自力更生嘅能力，我問你冇自食其力嘅能力，咁你除咗忍，你仲有乜嘢咧？我想唔想？因為你依家仲有你聽我講埋先，你聽我將整句說話講埋先，因為依家你28歲，你仲有青春，個死老坑仲會同你喺埋一齊。如果你到時你同你阿媽咁老嘅話，我不過佢嗰個老坑都等唔到咁長命咯，咁你自己睇你自己咯。唔係啊，佢嗰個男人依家已經等唔到啦，已經搞咗個妹啦。即係已經係咩啊？我就審美疲勞咗啦，已經。但係我想問下你咧，其實你讀書佢啊，成日喺我面前啊，佢話我男朋友對佢幾好喎，成日都咁樣，我點忍得住佢咧？我問你唔係咩？你當時咧，你19歲嘅時候，佢對你都係你啱啱都話又點好啊，幾貴嘅嘢都買俾你，唔係一模一樣嘅咩？佢永遠中意後生嘅。其實佢係步咗你後塵啫，你阿妹真係賤格嚟㗎，佢咁樣話我。你擔心你個女咩？你唔擔心你個女？佢話我生咗個女都冇鬼用啊，因為佢都可以生個 BB 俾佢啊。唔係你唔擔心你個女咩？係好幼稚嘅真係。我都唔知個女係俾我親生㗎。姐姐，你又冇同你男朋友攞證，你無權干涉㗎喎。真係㗎喎。佢係大家都係成年人，你真係冇權干涉。而家就係話我，而家就係話我真係離唔開我男朋友啊。所以我就你係因為我你講，你聽我講啦，嗱，你阿媽同你阿妹，其實你哋3個係平等嘅，因為你係小3、小4、小5，你唔同阿大婆咧就過嚟可以剷平你哋啊！你哋嗰啲係即係屬於係點講咧？係蛇鼠一窩。咁其實你有咩好講咧？你哋唔係嘅地位係一模一樣嘅啫。佢有時候帶我出去啊，一直都叫我老婆㗎啦。你聽我講啦，咩過街老鼠啊？難聽啲講句，你唔好嘈住先。你聽我講，即係難聽啲講句，你哋一家3口都係過街老鼠嚟嘅。唔係，其實我都講你就係咧，你一直喺個盤絲洞裏邊，你哋幾隻蜘蛛精撈住呢個人，佢唔係唐僧，佢唔係唐僧喎。你要知道喎，啲肉係臭嘅喎，唔係香嘅喎，但你都撈住晒佢。姐姐啊，其實咧嗱，你同我又冇攞證，
咁佢又冇可能同你妹攞證，亦都冇可能同你阿媽攞證。蛇鼠啊，你得出嚟嘅。係咯，咁你哋大家平等嘅，咁咪嗌咁雖然話冇又證啊，但係我哋以妻之名啊，生活咗好多年啦。我哋出去玩啊，佢都叫我老婆噶，佢同我啲朋友啊都係咁樣介紹我噶啦。但我識得佢好多朋友噶。你阿媽同佢出去，你阿媽同佢出去，佢都係咁樣介紹係佢老婆噶。你阿妹同佢出去，佢都係介紹咁樣係佢老婆嘅。唔係，我想問下你先，咁你同佢好翻之後，佢叫你媽叫乜嘢啊？嚇？對於呢啲家庭亂叫就係啦，小丸有乜咁好叫啊？叫阿姨定係叫翻個名啊？阿姐，我俾個建議你啊，嗱，你又要依附住呢個男人，離唔開，咁你阿妹同樣亦都咁情況，你阿媽同樣都咁情況，咁你咪當你阿妹同你阿媽一齊買咗層樓俾你阿媽，同你一齊買咗層樓俾你，咁佢同你妹喺一齊都會買噶啦，咁你咪三個咪食咗咪係咯，咪輪流輪值係噶啦，反牌反到幾時咪幾時咯，皇帝反牌反妃子反牌，反到邊日咪邊日咯，咪硬解忍咯。係啊，嗱，我話咁樣點得㗎？咁樣我妹又會翻轉頭嚟踩喺我頭上噶嘛？嗱，啱啱咧，阿鄧浩咧成日黑阿小圓嘅話俾你聽，日日都黑我噶。佢啱啱講咗一句說話係好有道理嘅，佢就講咗句說話咧，就叫做有錢人點玩都得。係啊，真係嘅。係啊，真係點玩都得啊！因為即係點講咧？你睇下人哋一個又得，兩個又得，三個又得，三母女都得。你知唔知啊，姐姐？我就話佢啦，好值得嘅。我妹啊，真係賤格㗎！如果你上嚟，我話如果真係我男朋友，你賤格嘅話，你都係你讀咁多書，其實你淨係識得咧就係看住字點樣寫㗎，你理解意思你都未識啊！你知唔知啊？啲妹咧會睇住我都唔知佢係咪我親生嘅妹嚟㗎。依家嗱，咁你話你妹賤格，咁係因為你行咗頭。咁阿妹咪學你咯，有樣學樣啦，即係嗱，你學你阿媽，咁你阿妹學你冇錯噶，咁按照呢個推論係冇錯噶，係咪？你敷乜鬼嘢妻啫？係正常，敷藥就得俾你敷。我話俾你聽啦，呢個姐姐，我同你講好真心嗰句說話啦。如果係正常三母女同時去同嗰個男人搞嘅話，話俾你聽，正常嗰個人都唔夠膽上嚟講啦。真係嘅，姐姐，你真係愚蠢至極嘅，真係姐姐。人哋3P 啫，你而家4P 啊！唔好個騙子嗰啲搞噶，又唔係話我冇錢俾佢。你冇自食其力嘅能力，你就咁樣啦。呢一世，如果你冇自食其力嘅能力，我話俾你聽，冇自食其力嘅能力嘅人，其實呢一世係好慘噶。除咗依附係冇其他辦法噶啦。你依附啦。仲有就係你哋你同你阿媽同埋你細妹，你哋三個嘅認知都係咁嘅樣啦。咁你仲不如諗開啲，攞晒佢啲錢咪錢嘅錢數咯，啲人嚟嘅。佢哋三仔乸有咁嘅智力可以攞到佢啲錢咩？我話俾你聽，生一個細路就同佢搏命係咁死搞爛搞先得一個套間咋。咁費事啦吓，姐姐，你喺邊度先啊？呀，我喺度啊。我而家問你啊，姐姐，既然咁樣嘅話，你不如自力更生啦。人哋都勸你啦，咁多人，如果唔係為咗自己嘅，你28歲過多2年啊，你咪當係單親媽媽咯，攞100-200萬攞間屋，係咪先啊？唔好咩？搵個後生啲男人唔香咩？同你白頭到老唔香咩？再同人哋生翻個摁腳咁樣國嘆世界唔香咩？點解要圍住個老坑轉啫？傻鬼嚟嘅！咁梗係唔得啦，小燕姐姐。點唔得啊？我冇讀書嗰陣時，其實講嚟講去，而家我都冇上班啦，係咪？而且我個女啊唔可以冇爸爸噶嘛，咁佢出去讀書啊會俾人哋講噶嘛。嗱，我話俾你聽啦，我講個邏輯俾你聽啦。既然你都係依附噶啦，咁你就會冇尊嚴嘅。咁你就呢一世就係冇尊嚴啦，就係咁樣啦。你唔好去，你又要呢樣又要嗰樣，真係唔得噶咯。你明明都依附人哋噶啦，咁你仲要尊嚴喎？呢個係咩邏輯嚟噶？你話俾我聽啦。你咪講咁多啦，姐姐，你自己為咗你自己一生，你本來讀完大學嘅，你讀下呢，你同人哋生仔，係咪先？你咁多年嚟，你發現呢個男人係渣男嘅，你自己仲陷咗入去。我一開始佢咁多年對我好好噶，小燕姐姐。咁你而家趁後生出現咗問題啦，你咪及時抽身咯，係咪先？佢抽唔到嘅，小燕，講真，佢抽唔到，佢講咗好多次，佢抽唔到噶啦。佢要依附噶，一世都依附噶。咁你有咩好依附啫？自己飛出去做嘢好過啦，咁細個。因為出嚟做嘢係好攰嘅，話俾你聽，好辛苦嘅，又要動腦係嘛，又要動體力。咁你冇理由成日攤低抹開啊，大佬。只有擘開先唔使辛苦噶嘛。你聽唔聽得明嘅，姐姐？如果你再係咁樣，咁你就忍啦。我冇可能等我妹同佢喺埋一齊噶，你話係咪？你理得佢真係開啊！我同我男朋友分開啊！我讓晒位置俾我個妹啊！哦，咁你可以唔讓噶，咁你咪實施行動咯。我哋呢度教唔到你辦法噶，你錯啦，你連上直播間啦。你或者咁樣啦，如果你夠智力噶，我教你啦，你去收口黑學啦。你收得贏噶，你就係一個贏家嚟噶啦。咁你有咩意見啫？你嘅智力肯定收唔明呢個口黑學啦。你咁嘅智力，你點樣去收呢個學啊？收無線咩收？咁你收咗又點樣？我就話我妹啊，真係噶。你唔好怪你個妹，你首先要怪嘅係你
佢首先又怪你遇人不淑，再怪呢就係呢個男人佢明明係個渣男，你哋偏偏游晒埋去，你哋三母女係物以類聚，而家呢就人以群分，你行上嚟盞俾人哋鬧嘅啫，姐姐。乜傻更加噶？聽完之後我都覺得。我而家話都話咗你哋知啦，咁你講咗俾我知咪咯？要麼你就忍，要麼呢你就讓位。我冇可能讓位㗎。冇可能嘅，你就忍咯。咁佢自己係咪先啊？佢咪你哋個個都冇同佢有婚姻關係嘅，佢中意揾邊個就揾邊個，佢揾出邊嘅你哋都控制唔到。難聽嘅咩何啫？難聽啲講句，難聽啲講句，你叫佢做男朋友，實際上佢係金主嚟嘅，你知唔知啊？即係等於佢係主人，你係奴隸嚟嘅，你明唔明啊？你都係十下噶，你都係，你哋之間個關係根本都唔係咁雜嘅。想得明你有冇讀書嘅啫？你雖然大學冇讀佔住我男人啊？咁你有冇領結婚證先？你都冇證，你唔好同我講咩夫妻之實啦。有乜用啫？你連結婚證都冇，法律都唔認可你哋，得把口噏你喺度。我問你，你平時夠唔夠膽大聲同佢講説話？我哋平時生活都係夫妻關係一樣㗎。我問你，呢個係一個法治國家嚟㗎，你唔講法律講乜嘢？我問你，你平時你夠唔夠膽大聲同佢講説話？夠唔夠膽大聲啊？唔夠膽大聲啦，金主嚟㗎嘛。我冇可能。真係㗎，我妹啊，佢而家成日都搶咗佢啊，等我自己喺屋企啊，而家。你覺得好搞笑嘅咩？你唔覺得好搞笑咩？你都讀到大學冇讀啦，你竟然同我講話而家唔講法律？唔係，佢係讀過大學，佢冇讀完大學，佢實際佢係讀過，唔係叫做讀大學。喂，咁讀過都應該知道法律㗎。你都唔知係點考啲咩野雞大學啊？真係啊，咁嘅智力考考。姐姐你聽唔聽得明嘅啫？姐姐多謝呢個聞香一血啊，多謝你禮物啊！你聽唔聽得明人哋講乜嘢嘅啫？你再咁樣落去會毀咗自己啊！你依附佢呢個係金主嚟噶，你如果你如果你成世啊諗住唔自食其力嘅話，咁你成世依附佢嘅話，呢個金主你就好好伺候佢啦，低聲下氣啦。我啱啱問咗你，你有冇試過大聲同佢講說話？你都話冇，你唔出聲就證明冇噶啦。聽唔聽到啊？有啊，我同佢發脾氣嗰陣時啊，佢都唔同我嗌交嘅，佢仲會氹翻我添啊！邊個都夠膽大聲講說話嘅。如果唔係我點會一直跟住佢啫？我覺得佢真係中意我㗎。係咯，嗱，你講得冇錯，佢係中意你。係2+1啦。嗱，你聽我講啊，佢唔單止中意你，佢亦都中意你阿媽，亦都中意阿妹。出邊嗰啲5、6、7、8、9、10，佢都中意。哎呀，你哋真係㗎，我真係話我而家真係好難受咯，小圓姐姐。我問你，你話佢中意你，嗱，我問你，你話佢中意你，你有乜嘢與眾不同？你答我。係咯，我生日嗰陣時啊，佢平時嗰陣時買咗套屋俾我噶嘛，我生日嗰陣時啊，佢準備得好好俾我。你聽我講啊，姐姐，一個有錢人咧，佢有幾千萬身家，我話俾你知啊，或者1000幾百萬身家啦，我當你係玩具，我買個玩具，我買我床玩具係好正常嘅，你聽唔聽得明啊？你叫佢俾1000萬，你試下啦。嗱，我代一個人啱啱叫我問你嘅，有一個人叫我問你嘅，嗱呢句說話係咁樣嘅，佢話你嗰個老坑每個月俾你幾多錢？係咯，撮合佢哋2個㗎。如果唔係嘅話，我妹係唔會同佢喺埋一齊㗎。哎呀，你唔講嗰個，人哋問你嘢啊，你講。佢每個月俾幾多錢你？一個月1萬蚊咯。係，我仲以為佢哋每個月最少都有2、3萬。有咩嗰啲節假日啊，都另外俾錢我㗎啦。1萬蚊只不過係生活費啫嘛。你慳啲啦，我就咁求其揾個老公啊，揾個伯父佢都可以俾我啦。呢個姐姐，我建議你咧，即係我叫你咧就唔好同個伯父喺埋一齊啦。講真嘅，如果你唔得嘅話，只能夠忍啊。如果我同我仲有一條路，男朋友分開咗，我唔會又同佢喺埋一齊㗎。小圓姐姐，你唔知唔知啊？仲有一條路，你聽唔聽？你收聲，你仲有一條路，你聽唔聽？自強咧嘅意思，你睇下你可唔可以入到佢公司嗰度做？你啊，到時你作到幾多嗱，我講個真實嘅故事俾你聽啦。不過呢個關係同你個關係唔一樣嘅，話俾你聽咧。我哋以前咧識得一個老細，佢咧就對佢個老婆好刻薄下嘅，即係佢個老婆咧基本上咧好使唔到嘅錢，佢老婆又喺公司度做財務嘅。有一次佢老婆收咗一筆巨款，佢就攞咗嗰筆巨款佢走咗啦，佢老公永遠都揾唔到佢。你意思係話要我去佢嗰間家具廠裏邊貪得一筆就係一筆啦？你聽我講埋先，你唔可以咁樣做，因為咧佢可以話你即係嗰個叫做職務侵佔，你係要踎監嘅，因為你同佢之間唔係夫妻嚟嘅。我講嗰個係夫妻關係，佢哋之間唔存在嘅。但係你喺嗰度咧，只要你做到財務或者個角色嘅話，你有好多嘢係經你嘅手去打識嘅情況之下，咁你咪係可以食水先。撞杯啊，勇姐。好，咁樣梗係可以啦。係啊，咁你睇下啦，你咁嘅你食到幾多就幾多啦。你食到差唔多，你啊到時你忍無可忍，你就走啦。話俾你聽，你1個月俾你1萬蚊，你死得啦！真係，人哋做人哋做咩
嗰啲都有2-3萬蚊啦，人哋唔使生仔女嗰啲都有2-3萬蚊，你仲同佢生埋仔女，你都係十下嘅，你都係。哎呀，咁多謝你啊，一針見血姐姐。咁我哋先係邊個嚟嘅吓？乜嘢？佢知我係邊個嚟嘅喎？佢應該成日入嚟嘅，如果係咁樣嘅，如果唔係佢點會知道你？係啊，你入佢間廠做啦，入佢間廠嗱，我話俾你聽。我同你講，你入佢間廠做，你要做嗰啲職位咧，你係可以食到水嗰啲職位嘅，你要食得乾淨啲喎，你唔好食到俾人哋真係你撩起佢把火，因為你哋之間唔係夫妻關係嚟嘅話，唔係佢都會睜一隻眼閉一隻眼嘅。係啊，呢個男人即係你要食得嚟，係啊，你要食得嚟，佢都會念在你有個女嘅份上喎，你同人哋嗰啲夫妻關係唔同嘅喎，人哋夫妻關係唔存在職務侵佔嘅喎，你嗰啲你識你偷食你識得抹嘴先得嘅喎。睇唔睇得到啊？我鋪房係寫我個名㗎。嗯？我話嗰個人問我啊，佢話嗰間房寫你邊個嘅名？我同你講啊，你嚟嚟去去，但係得一個套間啫，係嘛？姐姐，你就係得個套間，你有乜咁好威風啫？即係我同你講，如果俾我咧，我就要佢100-200萬，然之後我分手揾個第二個契哥啦，你自己諗啦。唔係，佢冇可能俾得咁順攤㗎，老坑啊！係啊，你自己諗好啦，啦。我知道啦嚇，唔該晒你啊，小燕姐姐。記得買翻啲蟲草啊！係啊，你喺佢間廠做，嗱，好啊你聽我好啊講冇問題啊你喺佢嗰間廠做，嗱，你聽我講先，你喺佢間廠做，你又可以積累嗰個工作經驗。你第日你唔喺嗰度做，可以去其他地方做。你叫佢喺係啊，因為我間廠，咁耐都冇上班啊，我都冇咩嗰啲經驗㗎。係啊，出去做嘢啦，喺佢間廠。咁我落先啦，唔該晒你啦，小燕姐姐。